家好，今日我為大家介紹呢個係鹼水粽。咁我哋睇下啲材料先。我哋有糯米1斤，啲糯米呢，我哋要浸咗3個鐘頭，然後將啲水倒出嚟擎乾。粽葉呢，就係用半斤，我哋每隻粽呢，就用4張到啦。因為我呢，舊年拍咗呢個粽嘅做法同埋包法呢，已經教大家點樣去處理佢㗎。咁到時你上我頻道就可以睇一睇點樣去處理啦。咁呢度有啲豆沙嘅，咁我整咗一個每個50g 度，將佢包成一個長長地嘅橢圓形嘅。咁呢個豆沙呢，如果你買都得嘅，不過就或者會甜啲或者油啲㗎。如果自己做呢，就會控制到呢個糖嘅份量同埋油嘅份量啦。咁喺我嗰個頻道呢，你哋都可以睇到點樣做㗎啦。呢度就有適量嘅生粉，1湯匙嘅鹼水。呢啲鹼水呢，我哋喺雜貨鋪超市或者睇下唔知有冇賣啦。呢度1湯匙嘅生油，咁我哋睇下點做啦。嗱，而家我哋撈啲米啦，將個米呢倒落烹度，鹼水倒晒落去撈。當啲鹼水撈咗落去呢，啲米就會變咗黃色㗎啦。佢係可以將啲米乸腍啲嘅，醃佢15分鐘啦。等佢醃耐少少呢，煲佢上嚟呢係快啲腍嘅。我哋醃咗佢15分鐘啦，將個1湯匙嘅油倒埋落去撈勻勻佢啦。呢個作用呢，等佢唔會黐粽葉黐得咁緊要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將啲豆沙嚟碌啲生粉，呢個作用呢，就係令到煲好咗嘅鹼水粽呢，裏面嗰啲即喺豆沙側邊嘅糯米呢，唔會呈現白色米粒嘅狀況啦。嗱，我哋將2塊葉畫嘅向面一塊咁豎直，另一塊咁樣45度角咁樣。咁我哋喺手指，你睇下個底，右手將佢咁樣咁樣將佢一屈頂住佢，咁咪起個尖角好靚噶啦。你睇下裏面，呢度跟住我哋左手嘅手指公就撳住一邊啦，撳住裏面啦。咁咪俾個兜仔咯，係。咁同埋呢個呢，係咪好尖啊？好靚啊！睇下個角，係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筆1羹落去，將佢鋪翻出嚟。咁呢度呢，就窩翻一個窩位，擺個豆沙落去嘅。咁我哋又再鋪翻啲米落去面啦。咁盡量呢，將佢冚住個豆沙，擺好咗啲米之後呢，冚過晒啦，就將佢。嗱，呢個手指喺度咁樣固定一個位，咁呢塊呢就冚過嗰邊啦。咁隻手指公又攞翻上嚟咯喎，跟住嗰個葉尾呢就包埋過嚟。好啦，兩邊都冚好咗啦。咁我哋要攞一塊葉嚟包旁邊兩邊啦，又係要畫面嘅喎嚇，即係咁樣，摺埋一半。將佢摺好佢啦，就將呢度摺好，又要起翻隻角出嚟嘅喎。小心呢啲咁嘅好硬嘅框，唔好俾佢拮穿其他嘅葉。咁呢度後邊呢，又係咁樣覆埋嚟啦。咁呢度變咗有一隻角出嚟，2隻角出咗嚟啦，3隻角。好啦，到呢邊啦，我哋要封口嘅啦。咁呢，我哋嗱又係要畫面嘅。咁我哋攞呢個中間呢個框嚟摺啦，摺住對半，咁將佢攣好佢啦。嗱，呢度都係小心啲框，唔好拮爛啲葉啦。咁當然我哋都要摺翻隻角出嚟嘅，將佢慢慢咁整翻，摺靚佢，咁覆翻埋嚟，咁就變咗隻5角粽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呢，而家就要綁穩咗先。咁就攞條繩捆佢2轉，1轉2轉3轉。啲繩唔好勒得咁緊喎，如果唔係一陣佢膨脹上嚟冇空間俾佢走位啊！即係個裂呢要打緊嘅，唔好俾佢鬆咗出嚟，綁個梗裂啦。咁呢，整翻個形就靚啲啦。咁5角粽啊！1、2、3、4、5隻粽，5角粽。
將包好嘅鹼水粽呢，放入高速煲裡面，將煲好嘅滾水呢倒入去，啲水面要蓋過嗰啲粽面嘅，然後冚翻個普通嘅蓋。咁湯見到呢水面有白泡，我哋要將佢潷走喎。然後呢就冚翻個高速煲嘅蓋裡面，就將佢校翻中小火啦，煲佢30分鐘之後熄火，焗到去煲身變凍為止就完成㗎啦。如果用普通嘅煲呢，我哋要煲佢2個鐘頭，一樣係熄火焗到去煲身凍為止嘅。嗱，而家個高速煲呢滾下，咁我哋就將佢校翻中小火，半個鐘熄火。鹼水粽呢做好咗啦，咁我而家嚟試味先。好靚啊，晶瑩通透。就個餡呢，我落咗啲果皮落去，聞到好香。爽爽滑滑，紅豆蓉呢好香。有啲人係中意落砂糖同埋啲糖膠，我啊中意就咁食，因為個甜度都幾好啊，配搭落去，真係好正。嗱，你哋自己最緊要做啲嚟試下喎。食粽嘅就最好送翻啖茶啦。如果中意我今日嘅介紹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頻道啊，留意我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